好，我哋睇下恒指，佢都係咁樣啦。佢呢度落嚟，呢個底，呢個頂，拍兩條線先，呢個大震盪，大震盪。OK，佢去到呢度，初頭試咗呢個頂落翻嚟，震，跟住呢度附近頂住一底兩底，掃埋呢個即係低高，咪係咯，得高低底咁樣上落去。呢度啱啱踩中，呢度又係618啦，呢個動能強勁啊，618呢個附近，即係頂級去到75咁樣。呢度啦，咁樣上啦，呢個頂住，跟住落，呢個發力，三嘢，正啊！正斗，咁佢啊穿咗呢度啦，呢個頂，跟住踩翻穩，再上。一個星期都係啦，佢呢度咁樣踩翻穩，跟住再上，有 gap 添啊呢度，勁嘅，呢個動能啦。可能喺呢度就即刻抽上都唔定啊！呢度呢個頂輕頂再唔係，如果呢個唔上，咁啊試呢個㗎啦。試呢個頂，佢呢度又係妹住。跟住再睇呢度啦，佢咁樣落呢度啦，震一震，試咗呢個落翻嚟呢度，斜視發力點，故事開始，上掃咗呢個頂，急抽落翻嚟，即係2B 咗佢，咁跟住呢度。突破巴，計數喺呢個，睇下係咪？計數喺呢度落去，跟住呢度開始減慢，一下上做咗個雙頂呢度，呢度有錢啦。
呢度做咗3下，連續3支嗰啲，但係可能係終末段嚟嘅喎，撞埋埲牆度，一咁樣上呢度又掃咗佢，呢度掃咗個雙頂。穿咗佢，OK，夜期咧就由呢度開始啦。佢當日即係星期5嗰日，咁咧佢就咁樣啦，gap up 咗，跟住上呢度開始路上掃埋呢個頂，跟住落翻嚟。佢如果要上咧，呢啲位要上，最後呢啲位要上，係咯，大概7、5呢啲。但係佢冇話呢度每咗落去，跟住去到呢度掃埋呢個故事的開端，掃埋一下 EB 佢哋，跟住上翻去，但係佢又冇喎。佢呢個在上嘅故事亦都俾人一下掃咗佢喎。嗱，咁因為咧，佢其實而家處於呢個打靶位啦，牛仔熊仔咧，佢夾喺中間嘅，可能咧都會發下添。如果佢呢個掃咗啦，呢一度掃咗啦，呢一度亦都係夜期掃埋啦。如果佢星期一開係可以 vanish 咗呢一個嘅下跌動啦，即係可能一夜開得好高咁，跟住咁呢啲其實已經夠個故事可以再做啦。可以跟進咁買，咁可以睇翻呢個頂添，打咗呢個頂最近，係咯，最近打咗呢個頂。呢個連續3支，佢掃咗呢個頂，呢個三角形。收縮震盪。
呢度啦，中軸。其實呢一下呢隻腳咧，有少少踩呢個中軸嘅衣尾，但係唔係好上喺呢度，掃咗落呢度，佢繼續咁樣震，因為始終都係一個震盪，一個禁區冇掃任何嘢，佢可以咁樣發咁樣落，變翻一個長嘅長方形都得，但係佢呢度冇呢一下。呢一度又咁啱近呢一度，其實可以咁喎，其實可以咁喎，真係。但係值唔值得咧？我做緊咩咧？我係買緊啲咩咧？我係買緊呢一個大型震盪，掃咗底，跟住踩一下上，踩一下上。我係買緊一個趨勢嘅，呢係第三下，1、2、3、4，第四下嚟喎，呢個係。如果我硬係要買二腳嘅，我買第二下嘅話咧，我要去到呢一度。嗱，如果真係咁買係得嘅，但係你要知道係買緊第四咯，佢有可能落啲再掃一下佢先再上，亦都有可能你一為一入，係啦，其實冇分為唔為一，其實即係逆停動先入，等咗個位睇住你打。或者係如果你想撞嘅話，我反而會建議係，如果佢真係咁樣落嘅話，呢度其實真係有可能㗎啦。你兩隻腳都喺呢度，你啲腳都喺呢度，咁佢再掃一下，可能呢度咁上翻去，就真係一個巨型嘅橫行，巨型嘅震盪又打到頂咁，都可以喎。其實因為呢度兩隻腳係又喺呢度附近，穩陣啲就睇埋91593先咯。如果你要咁樣掛嘅話，咁你打呢度，如果其實穿呢度咁樣死嘅話，就會瓦解㗎啦呢度，因為唔會咁上㗎，就係呢一下嘅落去，呢一下嘅趨勢咁樣。可能係一個奇形突破咁樣。會唔會買唔到咧？等我睇下先，因為咁就會
撞就咁撞。撞就咁撞好啲。型唔型呢啲啊？